點解要求佢送多支咧？你等下你就知道佢靚唔靚噶啦。你叫佢攞多支啊，你叫佢送多支啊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唔做啦。你哋有幾耐冇買過？即係2支啊？3支啊！啱先有個姐姐咧，咁佢本身已經送1支啦，本身送1支已經2支啦。你有冇攞過做實驗嗰個啊？呢個純淨水嚟嘅，即係我哋平時係飲嘅純淨水。然之後我哋加啲碘伏落去，就係相當於我哋塊面嗰啲斑斑，你加少少落去，係咪有少少顏色咧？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嗱，我俾你睇睇我哋呢個產品先啊！嗱，我睇唔睇得到啊？然之後倒佢落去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祛斑水。嗱，你睇唔睇得到我哋嘅祛斑水啊？倒多啲。你等等先嗱，我開咗佢，你幫我捉住佢。我點解要賣呢一個呢？因為我知道我哋直播間呢有90%嘅人呢都係有斑嘅。然之後呢，我加咗碘伏，加咗純淨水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見到。哎呀，我打得多一滯係咪？嗱，搞下佢，跟住佢就變晒啲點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倒咗落去之後，我哋嗰啲水呢，佢會變清嘅，證明乜嘢啊？證明呢，佢係可以將我哋面上嗰啲黑色暗沉嘅斑斑點點呢，佢係可以慢慢地，你哋經常用呢，佢會經常呢，佢會慢慢地淡化嘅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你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嘅打個1。10個女人有9個呢面黃有斑嘅，有9個㗎。咁我而家咁樣，阿梁仔，你咁樣好唔好？唔係酒精去碘啊！我呢個唔係酒精嚟噶，我呢個係清水嚟噶。純淨水飲得噶。嗱，我唔飲啊！我飲俾你睇啦，我飲俾你睇。飲得噶純淨水嚟噶。你唔使乜嘢啊？佢話酒精去水，好搞笑嘅就係一樣咩嘢咧？本身我哋嘅碘你飲晒佢住，再倒啲再試。嗱，你咪喐住，我飲過嘅啦，呢支水你睇唔睇到？本身就有倒啲碘伏落去。碘伏本身有酒精啊！如果碘嗱，你睇唔睇到？你咪喐嚟，嗱，你睇清楚喎。哇，真係好神奇喎，小婉姐姐呢個。嗱，你唔好喐啊！嗱，你睇唔睇得到？睇到。睇到。睇唔睇到？睇到。嗱，咁我咁樣，因為咧，我咁樣嚇，我呢一個我係59蚊9，59蚊9。你幫我捉住，係咪59蚊9啊？59蚊9，本來就係略1支嘅，今日做活動咧俾多支嘅，我再送多1支俾你，3支。你問下個品牌方可以俾幾多份？咁即係20雞都唔使1支喎，20蚊都唔使。你平時如果你對面暗沉嘅，我哋晚上朝頭早我哋就可以放啲水放啲上去，就咁拍完就得㗎啦。呢個82毫升㗎，唔係。然之後再點樣呢？然之後我哋搽咗呢一個，然之後呢我哋再可以搽下我哋嘅隔離霜，然之後可以直接上防曬㗎啦。咁我哋係咪可以3重保護啊？又可以打我哋嘅斑，又可以搽我哋嘅防曬，再加埋我哋嘅隔離，好唔好？阿梁仔，你問下佢送多1支等於3支幾錢？59蚊9 3支俾幾多份？佢本身話俾50份你2支嘅，咁你而家又要咁你照俾翻50份，我哋準備上1份都唔加啦，因為我補貼多1支㗎啦，59蚊9 1支2支再加多支3支。3支係120毫升嘅，你哋自己去試下，你應該睇到過㗎啦，睇唔睇得到？呢啲唔係啲50毫升，唔係啲小容量啊，呢個係82。你可以直情係咁樣倒出嚟。講下梁仔。哎呀，你再問下佢可唔可以7天無理由嘅？唔啱嘅。7天無理由本身有啦。你用過佢用7日唔好嘅，可唔可以退問下佢？可以。問咗未？問咗啊，全部退翻。問咗啦，好冇？你哋準備好未？準備好嘅，我哋準備上咯喎，得50份咯喎，1份都唔加嘅喎。1、2、3，上車。好，已經上咗啦，1號。你哋自己去搶，因為今日咁樣破價出嚟，俾3支俾到大家噶啦，已經俾3支噶啦，已經唔係。3支啊！你要搞清楚佢個名叫乜嘢咧？佢個美白去斑水嚇，美白去斑水。如果你哋有啲皮膚暗沉嘅，啲皮膚唔靚嘅。同埋咧，你平時咧行出去曬得多嘅，我哋就當爽膚水咁用咗佢。用咗爽膚水之後咧，我哋咪有個隔離霜嘅。係。我哋嘅隔離霜係9蚊9嚇。我同你講，我上多50份，我哋嘅9蚊9。上多50份，我哋嘅9蚊9，然之後可以直接上防曬。佢嘅爽膚水已經可以擊退我哋啲斑斑點點㗎啦。再加埋我哋嘅隔離。嗱，我哋用咗落去隻手，你睇清楚咯喎，我哋隻手咯喎，再加埋我哋嘅隔離即係好似啲潤膚露咁樣噶，再加我哋嘅防曬，我哋嘅防曬係好好用噶嚇，我同你講啊，
嗱，呢一樽防曬咧，我舊年嘅，我俾你睇睇啦。你哋自己可以用啊！嗱，我而家咧就剩翻30份，我呢一支嚇，我剩翻30份咋，剩翻25份，25份。阿妹，你幫我睇住個數量啊！你自己睇清楚個數量。嗱，你睇住咯喎，我用咗呢一支，再加埋我哋嘅防曬。你睇我隻手幾靚。我同佢講咗啦，跟住咧就叫佢幫手支持下，跟住咧除咗30日嘅，即係俾佢哋用30日，開一支試用30日，跟住第二個仲俾多5片嘅嗰個面膜，因為佢你嗰度可能冇樣板啊，但係佢會送多5片落去俾大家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聽到未？你聽唔聽到？啱先凡係搶咗我哋呢一個精華水嘅美白祛斑精華水嘅，我有3支嚇。有3支，有1支可以俾你試用1個月嘅，係咪？係。再送多5片面膜俾你。係。啊，就係呢個面膜。你嗰度有。送多5片俾你。係。啱先拍咗嘅就有啊。拍咗嘅就有啊。咁我哋呢個面膜咧係美白面膜嚟㗎。咁你覺得唔好用嘅你就算數啦，係送㗎呢5片。係額外送嘅，咁你自己覺得抵唔抵？剩翻25份冇啦。唔加單啊，因為咧佢唔夠送啊個面膜啊，抵唔抵？抵係咪？嗱，我攞開個面膜俾你睇睇啦，送多5片面膜，你自己睇睇啦。5片面膜，咁我哋嘅面膜咧，佢質量咧都好靚嘅，佢入邊咧佢就係美白祛斑，白色透亮。白色透亮啊，買完就冇噶啦吓，冇啦，冇呢個優惠啦吓，唔好意思，有就有，冇就冇啊。你喺阿杏如嗰度拍過係咪？係咪好好用？我唔知佢有冇面膜啦，但係我送埋個面膜俾你哋啦，好唔好？因為我只係做1次嘅啫，我後邊唔做啊。你哋有呢？你哋有需要嘅，你可以喺阿杏如嗰邊買下。我呢邊呢送多5片面膜啊，送完之後你以後問佢嗰邊申請好唔好？好唔好？好。